呢幾日比較忙，除咗閉門學習創作小說，準備將來嘅粵語課程之外，仲進行咗一個採訪，就係粵語自媒體大 V 阿蕭頻道對我嘅採訪。過2日就有得睇啦，會分幾期播放嘅，歡迎大家去阿蕭頻道捧場啦吓。今期節目飛仔哥就讀下粉絲來信同我嘅回覆，希望大家以後都同我私信互動，多多支持。今日就同大家讀下撐粵鐵粉路人甲。飛仔哥，我支持你開拓境外華人市場啊！雖然你話境外華人同樣唔喜歡政治，唔喜歡講嘢，但係唔好灰心，就好似閣下2年半之前先開始做撐粵博主啦，先有而家嘅1萬粉絲支持啦，唔使急嘅，只要意識有咗，行動就會跟上。舉個例子啦，為咩歷史上會有咁多革命啊？就係因為革命者喺領導嘅開導之下，有咗革命意識，並且親身經歷苦難，並且逐步得到驗證，然後就會有越嚟越多嘅人共鳴，激發起佢哋抗爭嘅意識。飛仔哥你講嘅海內外粵人而家都被邊緣化晒，就係因為佢哋不關心政治，唔懂得為自己嘅利益或者未來嘅生活而考慮。你要話俾佢哋聽，難道做良民同順民就可以安穩過一世咩？唔關心政治嘅人係會被邊緣化，最後連謀生都成問題嘅。你仲要話俾佢哋聽，呢個係一個弱肉強食嘅世界，海外粵人要爭取更好嘅生活就必須要團結，必須要密切關注當地嘅政治形勢先得啊！舉一個例子，南洋以前嘅閩粵華僑，二戰之前佢哋都唔關心政治嘅，日本人並唔會因為佢哋唔關心政治而唔殺佢哋，佢哋只能夠生存唔落去，俾人打到上門啊，先至會奮起，踴躍捐款捐物支持抗日。所以今日嘅美國華僑同樣面臨呢種困境，佢哋俾亂糟糟嘅世界嚇到無所適從，怕俾取消綠卡，謹小慎微咁做人，怕俾人講對呢個國家不忠誠。